好乾燥。異常地乾燥，我覺得每一個皮膚嘅位置都要爆開，因為機場好偉大啦，啲嘢有少少舊咁樣。但係佢嘅擺設嘢係比其他機場多，即係嗰啲擺喺側邊冇乜用嘅小廢物，定大廢物呢啲。限时5折的一个优惠啊！体现我们快闪活动期間在現場按有少少想睇。做得到。我咪同佢都個膠袋嘅，經經都好大陣味，但我又好想食呢個邊爐，即係呢個咧，而家爆食。頭先咧就話擺咩嘅時候話，要等2分鐘你先食咁樣，咁我就好奇啦，點解要等2分鐘同佢下邊嗰啲要燒咧？佢下邊係乜都冇嘅。係一股暖流啊！呢個唔貴嘢，佢係一飲佢即刻吹氣啦，喂，好核突啊！佢用小朋友啲碗夾嘢食，點解嘅？因為佢米奇，佢竟然擺咗一大黑色糕點喺度，我已經夾咗最靚嗰隻手，我唔知係咩味。佢全部都係盲糖，全食糕點盲糖，唔係對於我嚟講係啦。同埋佢呢度有聞名於世嘅豆汁。點解有冇試過啊唔？想嘔住，我見其他人食呢個係會嘔，唔敢挑戰。要嚟呢一度太和殿上朝進間，叫堅持快啲開第3季。我覺得而家咧坐喺呢個位咧好平靜，雖然頭先行咗一段樓梯上嚟啦，衝上嚟，但係坐喺度望到成個故宮咧，好似自己真係皇帝咧看住我，sorry。皇帝個御前侍衛定看更啊，看住咗佢屋企咁樣，真係好撚大啊屋企。
每一日都喺度刷新緊早餐嘅可能性。第一次就係提早半個鐘嚟，第二次係提早15分鐘嚟。今日好啊，以為10點半收，係收10點。我哋一嚟到就話要收嘢啦。但係你都攞到唔少喎。燉嘢嚟㗎，我係德拉輝塔。尋晚幾點瞓啊？已經冇時間嘅概念。北京太黐線啦，好玩嗰個黐線。我而家喺天壇公園嘅導賞圖隔離，但我唔知呢個咩場嘅正大，我哋係咪要入去啊？我哋嘅場嗰邊行。我咧覺得心裏面有一股暖流要爆出嚟啦。就係俾咁多人望住祈福係有少少奇怪嘅。聽望下，呢啲姐姐就好有儀式感啦。我就係點綴一下，幫大家祈個小福，祈個小小福。你喺度做乜嘢？我喺度試衫，但係我覺得自己好挑剔。咁挑剔係啱嘅，有要求。因為喺韓國落咗一個好大嘅一個 standard。佢呢度啲嘢全部都係靠魔術貼啊，都唔得嘅，全部都要靠人嘅。跟住佢啲寶石中運到一粒啦，但係唔係。基礎護膚入邊，佢擺啲咩咧？嗱咩 SK-II，咁我就係低層次護膚啦。冇用嘅消費物。即係點啊？佢係愛嚟浸浴㗎。係啊。好得意喎！我而家嚟沖涼，咁開心。我哋唔賣廣告，係一個男房，醒嘅都知我喺邊啦，係嘛？不過覺得呢度比佢其他分店細。今日我睇天氣報告，黐線係高溫過尋日啦，但今日係睇咁溫度凍勁多，即刻喺個篋度攞翻條頸巾出嚟。好得意啊！刮开，左右14和02，底下多少錢就是多少錢。哇！零二，屌你零二！沒有。哦，咁就輸咗20蚊啦。哦。哇！話咁快就已經5日4夜啦。咁第一次嚟北京就覺得好，其實都幾唔同嘅，同自己想象中。即係會覺得北京係好污糟啊，啲天氣好辛苦啊，好大霧啊，跟住又會好凍啊。咁係真係最尾呢一日先至叫做天氣忽然間變到好鬼凍。係我着上所有厚嘅褸上身。防風嘅防風，羽絨嘅羽絨，頸巾嗰都出埋，但係早2日真係覺得同香港其實差唔多，只要稍為識保暖就得。呢度嘅所有嘢都大香港好多啦，即係商場群啦，即係譬如我哋一個太古城係唔夠冚嘅原來，咁同埋啲酒吧都大好多啦，即係2層啊、5、6間房啊，啲 setting 都唔同嘅，即係佢哋有啲彈床啊嗰啲，係幾過癮嘅，跟住有一啲就係好觸摸友善嘅。
咁就係滿足一班餓鬼滿足一班餓鬼嘅一啲幻想，其實都幾開心。咁我自己隻手都好有福氣呢幾日。好，下次見。